我哋今日嚟到墾丁，我哋租咗一棟好特色嘅民宿，呢度叫做曲景 Villa， 係全棟嘅。我哋都同大家一個 room tour 先。一入到嚟呢，大門口就已經係一個好得意嘅偏廳啦。咁跟住之後呢，我哋今次嘅 trip 嘅重點就係呢一度有一個私人迷你嘅小泳池，絕對係因為呢一個咁嘅少少打卡位，所以我哋就特登租呢一棟別墅嘅。呢度係一個好細嘅泳池啦，哇好 Q 啊！真係佢已經準備咗隻獨角獸喺度歡迎我哋㗎啦。咁然後呢，就一個打卡嘅抽籤位啦。好，喺右手邊呢度呢，就有一個細細地嘅一個 pantry 啦。其實佢都即係有電磁爐啦。沙煲罌罉居然都有齊晒㗎啦，其實咁樣。咁然後咧喺地下另外嘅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好細嘅，都唔好叫好細啦，其實都足夠咧可以有沖涼啦、馬桶啦，咁同埋一個洗手盆都喺晒呢度，咁就方便大家咧游完水入嚟呢度咧就可以換衫啦。接住落嚟咧，話明係一棟村屋啊嘛，唔係，係一棟 villa 啊嘛。咁我哋梗係要上樓上睇下間房係咩境況㗎啦。成個 villa 咧都真係好得意啊！佢個裝修，佢咧其實會有少少木色啦，咁但係因為始終呢度係叫做墾丁啦嘅恆春鎮，咁所以佢呢度咧特登都會有一啲海洋嘅風格係特別嘅。噔噔，呢度係有一個好靚嘅天窗位嘅，不過我諗 K 生應該唔會俾我夜晚開住窗睇星星㗎啦。喂，你睇完之後記得上翻啦。咁喺呢一層咧，咁就係一個藍藍地風格啦。其實佢嗰個顏色配搭都幾得意㗎喎。佢有藍啦，佢個主人即係主人床呢度嗰個 frame 咧，特登都係一個地圖嚟㗎。其實隱隱約約，我覺得呢個屋主嘅裝修咧，其實幾有趣。好，跟住落嚟，我諗其實係唔會有人喺樓下嗰個嗰個沖涼房嗰度沖涼㗎啦。因為呢度係會有浴缸、有淋浴間，咁仲有馬桶啦，當然。呢間小民宿咧，其實我頭先同check in 嘅時候咧，就同嗰個屋主或者個哥哥啦，就傾咗下。因為其實呢間民宿咧，比我預期中咧 check in 嘅時間咧都幾晏嘅。其實去到5點鐘先可以 check in。咁我哋初時喺度諗啊，點解要咁鬼晏咧？咁其實原來係明嘅，就係嗰個哥哥得一條友。所有嘢都係佢做晒，即係 escort 啲客啦，跟住 check in check out 啦，執房啦，都係佢。佢一條友做晒全部嘢，但係咧，我哋發現呢個地方咧，其實整體個維修啦，或者係清潔度係非常之好，係啦，即係其實我哋呢一踩落地啊嗰啲咧，都唔覺得係有塵啊各方面嘅嘢。即係我諗個哥哥其實1點鐘 check out 啦，跟住佢5點鐘咧就要即係先可以俾我哋新一輪嘅客人 check in 嘅時候，其實佢講緊得4個鐘頭，佢有左右兩棟嘅。我哋今次咧就租咗右邊呢一棟嚟睇啦。度有個雨露台啦，可以望翻落去樓下我哋個小泳池。咁左手邊嗰度咧就係另一棟啦。如果朋友下一次你哋嚟租嘅話咧，我哋咁你哋可以租下左邊，話俾我哋聽左邊嗰棟會係咩樣，睇下咯。
我懷疑咧，佢哋泳池咧，其實都應該有換晒啲水添，因為咧真係完全係乾淨啊，落葉一啲都冇啊，冇塵啊。因為我頭先一塊葉都冇。係啊，同埋頭先裝個面咧冇塵㗎呢樣嘢，所以我覺得頭先個哥哥咧去迎接我哋 check in 嘅時候，佢好崩潰個樣，我估佢應該好爆炸咯。咁另外呢度有度好嘅咧，就係咧，如果你自駕遊過嚟咧，其實咧左右棟有各一個車位，各一個車位啊，仲係都 so call 叫做半室內啦，唔會曬到黐咗線咁樣。因為咧，我哋上一間酒店咧，因為係正常嘅停車場係露天嘅，咁上車就好熱啊。咁呢度都遮緊啲先咯。恒春話即係恒春 claim 自己有古城啦。咁其實咧，佢有東南西北門嘅。呢度係其中一個景點嚟㗎，我哋係經過咗一個景點啦，咁就個夜市嗰個感覺係好開心啊！好夜市啊，有啲唔同啊，同台東真係。係台東咧，其實佢尋日我哋鐵花村嗰個咧就特登好文青啦。咁跟住之後去到嗰個叫做台東觀光夜市咧，就係一個好典型嘅一條街啦，有少少似廟街嘅。其實呢度咧，你就會覺得哦，台味濃咗啦。好搞笑喎！呢間鋪咧，黃記豬扒牛扒，我哋唔好理先。佢係霸咗天后宮前面嗰個類似祠堂啊，唔知有冇叫祠堂？個表嘅露天部分，我嚟擺檔嘅喎，啲人喺度堂食嘅喎，可以。我想講嗰個第一印象，對唔住都要講一句啊，佢呢度係比台東好嘅。我諗係因為熱鬧啲啊，你會覺得，因為人哋一個禮拜得一日啦，可能咁樣，所以佢哋湧晒出嚟，好努力做生意，嗰個熱鬧度係唔同啲。講得好啊，要提大家啦。恒春夜市咧，一個星期淨係開禮拜日㗎咋。嗱，你見到咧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咧，佢係講明禮拜日恒春，其他日子都喺其他嗰啲地方。連呢個麵都係咁樣，即係大住俾你喺度夾㗎。呢啲有啲類似三餸飯啲 friend。似啊，絕對係。係啲豬潤嘢靚喎，我講堅喎，而家豬潤。哇！嗰塊玻璃乾淨到啦，我講真喎。哇！好長啊條街，黐線。原來有啲嘢㗎。喂，就係正話裏邊嗰個啦，應該。哇！我覺得我哋好似大鄉里出城咁啊。哇！但係真係好癲喎，我想講，佢係台東觀光夜市嘅2倍喎，淨係呢條街，我哋講緊淨係打橫定打直呢條。同埋咧，佢呢度咧，全部都係臨時小販檔嚟㗎。因為禮拜日嘛，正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佢唔係啲硬掘店啦，所以你望落去咧，好似仲加好似以前細個咧嗰啲大排檔啊，唔係嗰啲叫做小販檔咧。會令到人好興奮啊！長隆店、佳城煙燻燒滷味，超級長龍喎！趁呢家排緊呢個佳城滷味，食咗個蝦先。頭先我哥哥話可以連殼都食埋，佢提我要食埋個殼，應該話我啱啱食咗個殼，但係好似有啲難食落口。我覺得可以再炸勁啲咯。咦，我食咗第二隻味道。我頭先食嗰個第一個咧係蒜蓉味啊，所以佢蒜好勁。第二個咧就係胡椒味，係咪好？的確兩隻味咧係好唔同嘅，胡椒同埋蒜。係對味啦。話個殼食得咧就比較勉強嘅，咁但係咧又唔係唔食得嘅，但係有得揀你係唔會食嘅，我冇得揀啫。
頭先睇咧，個個人都買勁大袋㗎，我哋都買咁大袋，咁大袋點食啊？佢係一個煙燻味好強烈嘅滷味啊！佢煙燻味係再個性再強啲啦，我覺得。佢食味幾好喎，我覺得。我啱啱食咗嗰個係白葉，好嫩啊，係冇煮乾到，深深食落去有汁嘅都有。樣好香啊個樣，都冇老到冇乾嘅。我好欣賞佢個唔鹹啊，所以啱啱好夠晒味。完全明白點解會咁樣排隊咯。好味，我覺得我會再 encore。呢一個你買咗幾多？120蚊啊？唔係啊，60蚊㗎。60蚊？一份啊嘛，臭豆腐。哦，60蚊一份嘅臭豆腐，但係多到咁樣啊嚇！我唔知道講咩好啊，唔知食唔食得晒。總之嗌俾少啲泡菜啦。佢個泡菜啊，甜大過甜多過酸，我覺得。同一罐台式嘅臭豆腐一樣啦，聞落嘅氣味係會強烈過食落肚嘅。係啦，咁如果又簡單啲嚟講，我哋第一晚食派大星，第3晚食咗林家，嗰兩個都脆過呢個嘅個面，嗰兩個絕對脆過呢個嘅，嗰兩個都濃味過呢個嘅，呢個其實好輕啊個味道。我個人咧，我都係中意林家，因為佢炸得好夠。因為個面咧，其實唔係話超級脆嗰啲。可能咧人多啊，再炸耐啲咧，條龍更長。我哋食完之後咧，佢條隊仲長咗啊！你睇下，咁我自己會歸類為呢個係抵食夾大件嘅食物啦。正話買嘅魷魚啊！呢個係120蚊中 size 嘅魷魚，佢有隻巨無霸，真係大好多，180。你個風癩。呢條個豉油咧，都係唔知甜嗰隻豉油嚟嘅。魷魚咧都係好新鮮啊！中 size 嚟講，佢都好厚肉咯，所以佢咬落去都好爽啊！同埋貨源可能有啲唔同啊。台東東光夜市嗰一個咧係好嚼口啲嘅，實啲、鮮嫩啲，但係呢個係爽脆啲，個密度冇咁高啊。腍啲啦。其實我本來個人唔係好中意食羊，但係深烤咧，我又覺得台灣嘅羊肉爐啊，或者羊肉湯咧，我又覺得好好味喎。我仲愛咗個羊炒飯，每樣都係100蚊。好抵。呢度就要自助嘅，你同佢講煮完之後咧，佢就會嗌你俾錢，跟住咧就自己捧個餐埋嚟啦，跟住就喺途中嘅呢個位度攞一個調味品同埋工具，跟住就翻嚟啦。佢有幾多肉喎？哇，好多肉啊！其實我先係啊，以一個咁嘅價錢嘅東西嚟，聞落去都好對味添，唔多肉，好多肉。多肉過羅東夜市喎。對。個飯就一罐，你望佢一罐就台灣式嘅炒飯，就比香港啲濕啲嘅。呢個羊味係會濃啲啦，因為佢應該有攞到個湯咧嚟淥嗰啲羊肉啊。咁但係咧，佢本身個藥材味就比較淡啲嘅。compare 做琴日黑松羊肉爐嗰間比啦，咁就呢個明顯就相對地係濃啲添㗎。黑松羊肉爐如果相比呢個就似乎係只不過個湯底就唔貨你去飲嘅，我覺得會係咁啦。咁呢個就貨你去飲嘅，真係哇！飲完咪好熱。嗱，佢有塊好巨型嘅，不過方便夾我就愛個細啲嘅，大家望下啦。羊肉味唔算太大，唔算太酥嘅，正常係食到㗎啦。我已經勁飲緊個湯。好啦，我食個炒飯先。有啲可惜嘅係偏油，好有你懟落個口咧有咁辣，張住個口咁樣。個味道係可以嘅，份量可以嘅，好多肉嘅，都多菜嘅。但係呢個真係幾肥啊，我覺得。咁兩樣嘢，我推薦個湯多啲。湯咧，大湯咧，大湯咧。これから自由に遊ぼう
哇！喂，落雨呢啲遊戲機死嘅喎。哦，我諗佢哋飽經風霜㗎啦，唔使驚 OK。哇！呢邊真係兒童王國嚟㗎喎！哇！呢邊係藥膳豬應該腳，賣晒啦，我估。定啱啱開檔咋？佢啲凳擺咗喺呢度啦，都係喎，賣晒啦！哇！咩啊鐵板牛扒好。哇，係喎。不得呢了。個台灣人都好興食鐵板牛扒，有好多地方都有，好多地方夜市都有。呢邊係有啲呢邊乾貨居多啦，係。轉咗入嚟呢個窿窿度，粵式街頭嘅牛雜，粵式嘅牛雜 ，OK。哇！呢度有炒米粉、炒麵、豬血湯、四神湯。貢丸湯。哇！越夜越美麗啊！係啊。越夜越多人啊！真係。咁好彩我哋頭先咁早走咗出嚟。係啊，咁你叫做可以喺呢個冇咁辛苦嘅情況下望到多少少嘅嘢啊！如果唔係，你而家行唔到埋去啊！我想講係。係。白糖果，簡單嘅炸糯米條，喺度染滿晒花生粉同糖粉，啲花生粉咧係超幼嘅， OK。簡單啲説係唔會唔好食嘅嘢咯。 OK。呢個白糖果我都啱啱咬完，啲花生超咁香。係呢嚿嘢我覺得你哋嚟都一定要買， 20蚊一嚿，細細嚿。冇得唔買呢嚿。對，恒生夜市最尾一檔嘅嘢嚟啊！恒春鵝肉店啊，而家20:51，即係8點幾，差唔多9點，仲開緊，仲有嘢賣嘅。OK， 我哋正話食咗一半飽，而家買咗勁多嘢翻嚟。我要澄清，我已經係7成㗎啦。係咩？你有冇飲啊？冇啊！冇啊，真係冇啊，真係冇飽過。終於翻咗嚟啦！行咗幾耐？都3點解都有3個鐘啦？你當好攰啊！除咗正話食過嗰啲嘢之外咧，翻嚟嗰時仲買咗好多嘢食。好，開動。首先講咗鴨肉飯先，係台式嗰啲好古早味嘅飯咧，唔知好唔好食咧？啲油飯類咁嘅樣。應該都係濕濕地嘅啲 friend 啦，又未超香，個飯好食過我，唔係鴨肉。因為佢可能已經煮晒啲味出嚟啦，跟住所以精華落晒喺個鴨。你見佢咧其實有用啲米酒啊、麻油喺側邊煮一鍋汁啊、餸啊咁樣，連埋啲木耳啊嗰啲嘢㗎。繼續下一個又係飯。肉頭燥飯，先經過一間鵝肉嘅肉恒春燥飯鵝肉，店啊，好似係呢個肉燥咧完全唔肥嘅，係啦，而好明顯見到佢咧係啲瘦肉碎啊。咁個飯咁正常發揮咯，都係30蚊啊，好似係30蚊個肉燥飯。同一間嘢咧，終於有我哋好想食鵝肉啦，咁香牛肉，係啊，好香，超香，兼且好咬口，好食。係啊，咁佢有啲韭菜同埋芽菜伴碟咧，OK 啊。佢呢個係就咁用個上湯咁樣淥翻熱佢。我相信係普通鹽水嘅咋，其實你當真係鹽水煮個鴨嘅就係，佢乜都冇㗎，對佢啲皮白色㗎，我係咯，白切鵝，係啊，完全係唔係濃味嗰啲嘢，冇滷水味啦，係咯，冇任何藥材味啦咁樣啊，對，好純正嘅一個鵝，好新鮮嘅一個鵝，有咬口嘅，但係啲韌啦，你可以咁講啦，你可以話佢韌啦。要排隊嘅豆乳雞，我哋深信應該咧，
佢係南魚嚟嘅。我哋買咗雞翼同埋一份細嘅豆乳雞。哇！好好脆喎，脆啊！好脆喎你。哇，係南魚。哦，啲顏色都係比較深色嘅。好似細個咧嗰個南乳南乳餅咯今個南乳餅嗰個嗰個菱形圓形。暴露年齡係呢，而家仲有冇得賣啊？有啊嘛。仲有㗎嘛？嗰個炸雞翼。哇！呢個就靚啊！呢個勁靚啊！冇得輸。好鬼脆啊，大佬！哇！好熱氣啊咁個。完全脆到爆。對。咁個口嚟，不如調翻轉頭講，今晚我哋食過嘅嘢最唔推薦嘅係邊幾間？個蝦係唔好話乜嘢啊，應該話喺揀咗食咗咁多款入邊，佢排爆尾先咯。其他大家都食得㗎啦，OK 嘅。所有資訊我會擺喺 info box，咁大家就會睇到㗎啦。咁你俾時間我哋繼續食嘢啦。今集就係咁多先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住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。我哋聽日見，唔係我哋下集見。呢個係抬頭望星光一片靜啊，星星都冇落。仲有啊，床都有。